今日我哋玩呢本 Peppa Pig 溫馨家園專注力場景貼紙書，裏面有7頁唔同嘅場景同埋4頁貼紙。場景入面仲有物件中英對照嘅名稱，小朋友可以跟住學習。我哋而家開始玩啦。第一頁，客廳。客廳係讓人放鬆嘅地方。Peppa 一家正喺客廳裏做自己鍾意嘅事。Peppa 同 Daddy Pig 正喺度捉棋，Mummy Pig 就喺沙發上睇書。George Pig 同自己最鍾意嘅 dinosaur 玩具玩。第二頁，臥室。Daddy Pig 正講故事俾 Peppa 同埋 George 聽，佢哋聽住聽住就瞓着啦。地上面仲有好多玩具呢。第4頁，浴室。Mummy Pig 同埋 Daddy Pig 正喺度幫 Peppa 同埋 George 沖涼。Peppa 同埋 George 玩泡泡玩得好開心啊！第5頁，廚房。台上好好味嘅食物都係Mummy Pig 煮嘅。Daddy Pig、Peppa 同 George 都有幫手，一家人正喺度享用美味嘅晚餐，好開心啊！第6頁，Grandpa Pig 嘅菜園。Grandpa Pig 喺菜園裏面種咗各式各樣嘅瓜果蔬菜，有生菜、番茄、紅蘿蔔。Peppa 摘咗一啲番茄同生菜嚟做今日嘅午餐。第7頁，Grandma Pig 嘅庭院。
Grandma Pig 嘅庭院裏邊有小公雞、母雞同埋小雞，仲有可愛嘅稻草人。Grandma Pig 撿咗一大籃雞蛋，Peppa 同 George 正喺度餵小雞。